could be larger than life, bigger than the world, living out the hopes and dreams of every boy and every girl. You could fly higher than the sky, shine brighter than the stars. You could have all you ever wanted, shoot the moon and reach for Mars. You know you could. 好啦，繼續我 Nelson 啊呢度啦。頭先睇完一個即係成個森林城嘅地標之後啊，睇翻啲咧就係性價比最高嘅產品，亦都係最多香港同台灣人咧買嚟做呢個 MM2H 第二間嘅一個單位嚟嘅。咁咧單位咧係510平方呎啊，咁啊48平米嘅啫。嗱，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咧每個單位前面基本上呢一個咧就係俾你做鞋櫃嘅位置啊。當然呢個鞋櫃咧要自己後期咧俾錢整嘅。好，咁啊你不如去參觀下。好。咁呢一個48平方咧，就作為我哋最細嘅間隔房啦，1+1嘅戶型啦，兩個房間嘅。咁呢有個open kitchen 啦，有個 pantry 位啦，亦都係一啲咁嘅櫥櫃啊，同埋一啲咁嘅窗口啊，全部都係做好晒俾大家嘅，係咪？咁有冇啲咩包唔包咁樣嘅？我哋嘅裝修標準咧就係家私啦、電器咧都冇包嘅，但係櫥櫃咧全部同你做好晒嘅。洗手間嘅5金配件啊，同埋我哋廚房嘅櫃啊，同埋我哋嘅門窗、地板、天花啊，全部都做好晒嘅。好，咁啊，不如我哋睇一睇呢間咧就係小房間先咁啊啦。咁啊，呢間房間咧雖然就面積唔係好大，但係起碼咧都仲有個窗口嘅，可以做翻個通風採光一個效果嘅。咁呢度咧就係一間小朋友嘅佈局啦，做個碌架床啦，咁啊上面瞓覺啦，下邊可以做翻書台啊，同埋衣櫃等等嘅。個房間咧雖然係比較細啲，但係咧功能齊全啊。咁啊，我哋翻嚟睇翻呢個咧就係客飯廳嘅空間啦，係嘛？係啦。咁呢度咧見到佢擺咗張4人嘅餐台啊，非常之舒服㗎，坐得好闊落嘅。咁啊，呢度後邊咧仲有一個可以做一個餐邊櫃。呢個咧就係可俾大家參考啊！如果你中意飲酒啊，飲翻2杯嘅話咧，呢度擺翻啲靚酒啊！呢度咧免稅島啊嘛，買酒好平嘅，係咪 ？OK， 好。另外睇翻啦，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咧都非常之闊落㗎，係咪？呢度去有冇去到3.2米、3.3米呢度？差唔多。係嘛，3.2、3.3米嘅。咁啊，樓底幾高咧？大概樓底3米。3米 ，OK， 好。咁啊，比我哋即係中國嗰啲咧，就樓底就差唔多啦。一般可能2.85米、2.9米啦，呢度3米嚟講咧，高少少啦，係嘛？咁另外仲有一個露台嘅，係啦。咁啊，呢度仲有個露台嘅空間嘅。每一個我哋嘅戶型咧都有帶一個我哋嘅露台啦，咁有一個 space 嘅空間。因為咧，其實我哋雖然話48平方啦，但係我哋基本上每個陽台咧，其實因為我哋填海原因咧，咁陽台其實基本上都可以睇到海嘅。明白，好。咁就呢個最細嘅價格咧，我哋依家買到咧最低就50萬碼紙就可以㗎啦。50萬碼紙，係。咁因為佢係有2間房間啦，所以你見到佢個洗手間咧做一個分段式嘅個乾濕分離設計嘅。咁呢邊咧會做翻一啲星盤啦，係嘛？鏡櫃啦、收納櫃等等啦。咁啊裏邊會做翻一個呢會有個門嘅，到時交標嗰時候有個門嘅，係啦。咁呢會做翻個馬桶啦，嚇。咁啊，設咗翻一個企缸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嚇。咁啊夠晒使嘅，咁啊啲花灑龍頭咧全部都係標配嚟㗎啦，交樓標準咧係包含咗裏邊嘅，同埋呢度都會做翻一個窗嘅。咁啊馬拉啲窗咧基本上咧都係咁樣向外推嘅，即係唔會係左右推嘅，由下邊咧向外推咁樣嘅，係保證翻啲老人家同小朋友嘅一個安全性係。咁你又睇翻呢個咧就係主人房間啦嚇。主人房間嚟講呢個空間都十足啊，因為其實呢度講緊咧成48平米啊嘛，即係但馬拉同香港一樣咧，都係計呢個套內面積嘅。冇錯。同埋窗口好闊嘅啊，都係一個接近落地一個全開嘅一個窗戶，咁啊非常之光猛啦嚇。咁啊房間方面咧好見使啦，見到擺張我哋香港人最中意係咩啊？擺張 king size bed 之後咧，仲可以咧3邊落到床。點知我哋香港房間如果係3邊落到床咧，呢個就係豪宅嚟㗎啦，豪宅單位嚟㗎啦。咁啊同埋咧仲有一個咧充足嘅一個衣櫃嘅位置嘅。咁當然咧呢個後期要自己花少少錢去即係去量身訂做一個咁嘅衣櫃啦，或者係收納櫃啦，係嘛？好啦，嗱咁啊單位咧就係睇完㗎啦，咁就係517英尺嚇，咁就係48平米嘅，咁啊大概買幾多錢嚟㗎？大概我哋而家嘅價錢咧，大概就1000到1700蚊碼紙1方尺。係。OK，咁呢種單位咧，其實最平嘅話就大概50萬碼紙左右啦。咁又50萬碼紙就啱啱符合到我哋即係申請 MM2H 嗰個最低嘅一個標準啦，係嘛？所以其實好多即係香港嘅一啲朋友仔啦，或者係我哋台灣嘅朋友仔咧，其實都揀咗個單位做一個咁嘅 MM2H 嘅。咁當然咧，其實好多人買翻嚟之後咧，佢就話
我其實我買嚟係貪 amateur 我唔係自己住嘅。咁可以出租嘅話咧，大概租到幾多錢咧？有冇啊？呢個間隔租金嘅話，大概係1000到1200蚊馬幣一個月啦。我哋有一站式嘅服務啦。咁我哋嘅業主如果係選擇咗我哋呢個戶型呢個間隔啦，咁因為我哋係裝修標準係冇配嘅，我哋嘅電器同埋家私咧，所以我哋 Forest City 咧呢度有呢啲一站式嘅公司可以協助佢哋全權處理嘅，可以幫業主配齊翻啲家私電器，然後咧幫佢出埋租、收埋租咁啊。OK， 收租金就係咁咯。 OK， 好，明白。